walnut 倉點整好食呢？我個人覺得嘅話係碎件再乾煎。碎件乾煎比起原條乾煎嘅話，要更加香口，同埋更加容易入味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乾煎walnut 倉，一齊嚟睇下成個製作流程啦。處理好嘅倉魚落啲胡椒粉、鹽、味粉、雞粉、生粉，將啲調味料攪勻。攪勻之後落啲花生油，鑊燒熱之後落啲花生油落去，潤下個鑊。將醃製好嘅倉魚倒落去煎，將佢攤開嚟煎，等佢受熱均勻，煎出嚟嘅顏色係一樣。轉動個鑊，等佢受熱均勻，啲火力均勻。中大火煎到佢表面金黃，我哋開始翻面。啱開始嘅顏色比較淺，我哋翻多幾次煎出嚟顏色就好靚啦，冇金黃。煎咗大概2分鐘左右，我哋繼續將佢翻面。一邊煎大概2分鐘左右，繼續翻。呢個顏色睇起身就差唔多啦。落啲蒜蓉、芫茜、紅椒粒、葱花，我哋再將佢翻過嚟。另外一邊再滲啲碎料落去，喺鑊邊淋一圈白蘭地，去腥增香。乾煎walnut倉搞掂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。